彈啲啱你媽咪聽。嗱，係咪漏咗啊？我驚你漏咗呢個度喎，佢唔會少咗嘅。咪咪嗦哆哆咪，就咪咪咪嗦哆咪就唔係咯。咪咪嗦哆哆咪唻哆唻咪發。我唔想要呢個度啊。唔得喎，佢係存在咗咯喎。係啦。好急啊！喂，呢個幾多個蛋糕啊？點解呢個咁快嘅？一個蛋糕嚟個得得得得得啲得得得，係啦。1、2、3、4，好啦 ，pass 啦 ，OK。跟住新歌咯喎，哦，好羊仔歌啦，係啊，羊仔歌。呢個今日㗎。係啊。26。今日26。我媽媽生日。你今日媽媽生日啊？你送咩生日禮物俾佢啊？唔知。你叻啲彈首生日歌好唔好？嗱，呢度講。聽過未？好出名啊！1、2、3，匿埋啦。彈到跌咗落嚟添，笑死！好呢度，好好聽㗎，欣欣呢個，我試下先。嗱，我哋睇一次啲音先，唔使加拍子住都得，好冇？嗦嗦哆來咪哆提啦哆提啦。花花，唔係多次啦，花花花，嗦哆哆哆提，係啦，嗦嗦。加拍子咯喎，睇清楚邊啲一個蛋糕，邊啲半個蛋糕，邊啲一個半蛋糕，知唔知啊？一個半蛋糕。係啊，嗱，我哋試下先。呢個唔係一個半蛋糕。呢個一個半蛋糕，有點點嘅係一個半蛋糕啊。一個半好難。唔係啊，長多少少就得啦，因為後邊剩翻半個咪暗暗咁樣咯。即係咁樣。即係咁。係啊，叻啊！呢個一拍半落水，叻晒，好加埋啦，嗦嗦哆來咪，嗱，等先，幾多個蛋糕？1、2，係啦，呢個哆係邊個手㗎？左手喎，左手唔係右手，知唔知啊？好，重頭你講先，嗦，哎呀。褪後啲可能冇人陪咧，坐好。嗰個嗦嗦哆
手，叻五音，一拍梆梆梆梆梆一拍。